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 YouTube Channel 福音食堂。咁最近呢，有一件事發生咗，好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我開始學歐職啦。咁歐職真係一件好唔容易嘅事啦，尤其是要自學歐職啦。咁但係因為成日閒課在家啦，都好想學一門手藝，同埋都想俾個目標自己嘅，就係希望1年之後可以勾到一啲福音嘅精品送俾人啦，或者去擺檔賣嘅。咁就而家就要開始坐言起行啦，就要學下試下去勾嘢啦。咁都希望俾個目標自己要學1年嘅時間嘅，同埋唔可以半途而廢嘅，所以就決定咗要拍一啲YouTube 嘅紀錄片去記錄低呢件事，去鞭策自己，希望都有大家陪住我一齊去成長啦。咁呢，我都勾咗一啲作品出嚟噶啦，咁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嘅。呢個就係我第一日勾嘅作品啦，就係一個紅孔 Winnie Pooh 嘅一個杯墊啦。咁你見到個 Winnie Pooh 兩隻耳仔就係大細耳啦。咁你見到呢度呢，佢好似俾蟻咬過咁樣啦，成塊面凹凹凸凸咁樣，即係都唔係幾靚。同埋呢，你見到有窿嘅位置呢，多數都係留咗針啦，咁佢就冇乜一致性咁樣啦，咁就爭啲啦。即係希望將來再勾杯墊嘅時候可以勾得好啲。咁呢個呢，就係我第3日勾嘢嘅時候嘅一個小八爪魚，一個章魚仔。咁我原本係想勾一隻貓嘅，不過唔小心勾到一隻腳啦。咁我見佢都橙橙地、粉粉地，幾得意咁樣，不如轉做八爪魚啦。咁佢就同佢黐咗隻眼，但係隻眼嘅距離又好似遠咗少少。下次我都會數翻針數去整，希望再整嘅時候會好睇啲。咁咧呢個八爪魚呢，初嗰幾行呢，我就跟住老師去數嘅，跟住 YouTube 嘅老師去數啦。咁所以呢，就都勾得幾好嘅，同埋都幾整齊嘅，因為有數住嘛，每一行數住針數嘛。咁但係去到後尾呢，我真係覺得好難。咁所以就揾唔到落針個位啊，咁就亂咁勾埋咗佢就算啦。咁呢個就係我第3日嘅作品啦。咁我都雖然勾織咗好短嘅時間啦，但係都已經踩雷踩到十分之厲害。我都有一大堆踩雷嘅經驗，希望大家唔好重蹈覆轍。咁首先呢，就千祈唔好去淘乜嗰度買呢一款嘅勾針。咁呢一款勾針呢，係10幾蚊有一套嘅，有成10支啊，好似咁啊，非常之唔好用嘅。咁我初見佢有軟膠軟柄呢個位啦，咁你揸得耐，你呢個位成日頂住，咁有軟膠係真係幾舒服嘅。但係好可惜，佢嗰個勾針呢個嘴呢，真係做得太差啦，呢個位亦都好鞋啦，咁成日都棘住條線啦，咁好唔順，所以就好難勾到一樣好睇嘅嘢出嚟啦。咁呢，反而係我之前買過一個材料包去送嘅呢一支勾針又反而幾好用喎，但佢淨係送咗1支俾我啦，我就唔知道佢其他即係呢一款嘅勾針嘅其他 嘅型號係咪都好用啦。咁佢呢度呢，幾順滑嘅喎，同埋勾出嚟呢都容易勾走條線，入線或者勾出勾入都係簡單嘅。同埋呢，仲有一個牌子就覺得麻麻地啦。咁呢一款嘅線啦，咁佢就好多雜毛，咁啊勾嗰陣時咧就會令到你個作品唔得乾淨利落啦，同埋咧好容易勾到一絲絲嘅毛出嚟咧，就好難睇到你要落針個位啊，都比較麻煩。同埋咧，千祈唔好買拼乜乜嘅一啲
試用裝啦，因為佢寄到落嚟真係好細啦，同埋嗰隻線嘅質地都係唔好啦，咁所以就大家要避雷啦。咁我傾向覺得比較好啲嘅線呢，就係一啲棉嘅成分比較高啲嘅線。咁拼乜乜呢，同埋淘乜呢，都係有幾間好出名嘅賣棉線嘅鋪頭。咁佢嘅四股牛奶棉呢，係真係做得幾好嘅。咁我都訂咗落嚟，就等緊試用啦。咁下一期再同大家分享翻嗰個試用嘅心得。咁呢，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一度啦。咁我就一定會再繼續拍低我每日嘅歐織嘅情況啦。咁會不定期咁出片 update 大家嘅。咁希望大家都同我一樣啦，有一啲人生嘅目標啦，想一齊奮鬥啦，一齊努力啦。咁都歡迎你喺下面留言話俾我聽，你最近係做緊啲乜嘢好努力嘅事嘅。咁今日嘅時間就嚟到呢度啦，下次再同大家見面，拜拜。